講得唔啱？我有咩講得唔啱啊？請問講你講嚟聽下。我唔就同你好多嘢都講粗口，講得唔啱啦。咁你即係而家亂咁嚟啦。喂，第一邊個樣嘢，亂咁？我本人咧唔係住重慶大廈嘅。咁你又老作啦，又話我帶啲旅客係點樣做啲乜嘢啊？你講一次啊！我冇講咩喎，我話你冇講喂，乜嘢？你你帶冇講乜嗱？啲旅客，你但我，喂咁你叫我，你同我講，你同啲聽眾講話，我帶啲旅客做，咁你係咪我帶啲旅客帶客咩嘢啊？先？你自己講噶嘛？我幾時話帶客啊？你唔係我幾時有帶客咁，講過啊？我幾時有講過話帶客啊？你直我由播始至終講都同你過啦。講過話，喂，嗱，我唔想同你拗，咁你拗咩啊？中意採取咩行動我咧？你就冇咩採取採取好行動，唔我想同你好？辯論下啫。咁我而家打電話啊，揾你啦。你辯論我同你開個直播啦，聯播一齊辯論啦，唔好簡使同你單啫嘛。聯播，我本人唔使同你聯播。不過問題一樣嘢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唔係重慶大廈，亦都冇做緊咁你所係唔係講嘅嘢，重慶好唔好聽？有咩關係咧？咩重啊？慶啫？你而家實齒同人哋講啊嘛，喂，你實齒我話同人哋我估講啊嘛。係重慶啫嘛。喂，重慶，估都你又唔得啊？講到重慶大廈喎，你唔好同我講重慶喎，你冇亂我我講嘢喎，阿哥，你瞓醒未啊你？係啊，係重慶大廈，咁點啊？我估啫你啱先嘛。同我講話係重慶，我啊我如果話你啊住喺度搞變，住半唔好搞島都得㗎，變啦！係咪？你搞咩變啊？咁我話你住喺度半島，咁又有咩錯咧？係咪先？啊！你啱嗰個唔可以啱話重估㗎。慶，而家又話重慶大廈，節目就同人講重慶大廈，節目就同人講重慶大廈。你啱先同我講話我住重慶，你話咩兼邊科啊哥仔？唔好咁樣講嘢啦！嗱，我一句粗口都冇講噶，而家我唔係你講唔講粗口冇緊要㗎。你即係我問冇講啲不實嘅説話，好唔問題，好聽？喂，我你冇講我我有咩啲不實嘅説話，錯啫？而家我估都唔得啊！唔係估啊，使乜估啫？喂，你估就估，我喂，點解唔可你話以估啊？你唔好亂咁老作，你老作喺度，我冇好唔好聽？老作啊！喂，我估都唔得啊！咁你估咩？我估你任何嘢都得㗎喎，我並冇誹謗你啊嘛！你喺節目度講唔係話講估嘅喎，你講到我好似係實齒咁講，係唔係老作嘅喎？咁啊係啊，點先？咁你可以點啊？可以點？嚇？咁你好簡單一樣嘢，同我講聲對我唔住。我話你住大埔，話你住香港仔，得啦，唔使講咁多，你同我講都冇對唔問題㗎。住先，你同我講對唔住先，我唔講冇對唔唔緊住啊！要㗎，你唔梗講唔緊要。係冇對唔住啦。喂，咩對唔住啊？喂，你講咗你講啲不實嘅説話，你老作啊嘛，大佬，喂，你冇獵我你咁喎，樣講嘢，你我唔冇獵我係好想同喎。你傾啫，即係你唔係喎，好似第一我唔係想冇乜同你傾，禮貌嘅。問題